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就嚟打新光超打黑天係啦。咁我本身都極運咗啦，咁其實都係打嚟玩一玩嘅，試一試啲新重嘅功能嘅啫。因為見到就極運就打咗魔力之天啦，好正常啦，係啦。咁我第一下都唔選擇走去卡點係就咁撞友情啊。咁啊見到爆咗兩塊面，十分之恐怖啊！佢啲豆豆傷害係啦。咁即係。落葉即係或者有人叫勇者咧，咁佢嗰個即係佢主場嚟㗎啦，打天一定係，因為完全對應被動啊嘛。咁再加埋強力嘅友情同埋高三圍係啦，十分之好用。跟住就咁，今日除咗講落葉之外，都想講一講隻水天係啦。即係水天，我個人覺得做壞咗隻 game 嘅其中一隻蟲。咁但係都講咗落葉先啦。咁落葉就睇下先。就揾揾資料先，落葉就係啦。咁佢講一講佢個被動先啦。咁飛行再加幻獸殺手 M， 最能就反傳係啦。咁一隻反射平衡型嘅聖騎士，跟住就血有27000血，好變態。跟住攻擊力就最猛能29000，跟住速度就340。SS 咧就係一招20+4 CD 嘅嗰啲打嗰啲追蹤唔係嗰啲叫擴散彈出嚟係啦。跟住友情咧就係 lock on 反射雷射4發，唔係 L4 咩4發 L4， 跟住再加埋睇下先，反射分裂彈木屬係啦。呢啲豆豆嘅學名叫反射分裂彈係啦。咁佢威力係12400係啦。12400你撞一次應該分5粒出嚟嘅，係嘛？係咪5粒定4粒我唔知啦。咁但係你見到就，因為佢每撞一次佢個分裂就係即係佢就會乘2咁樣分裂出去。咁所以如果佢撞得越多場咧，咁就係越高傷害係啦。好似最多撞3次定2次場，我唔係記得。咁但係你就係預佢撞2-3次場之後彈出嚟個數目非常之恐怖，跟住一嘢就打落晒隻黃道，係非常之高傷係啦。咁主要即係個用法，你又當係黃泉嗰啲反射雷射用啦，係啊。咁呢隻嘢即係最恐怖嘅地方係佢嘅高3圍，再加埋強友情，同埋對應2個陷阱，主流陷阱嘅被動啦。咁順便附帶埋一個幻獸殺手俾你，係啦。咁同埋一個靚種族。咁如果你要挑剔嘅話咧，咁就唯一挑剔就係佢接 SS 係比較弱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去到24 CD 係啦，呢啲 CD 數咧，咁如果你個 SS 去唔到大號令或者木天嗰隻輸出咧，即係嗰隻單體恐怖輸出啦，木天即係代表有木天啊，24 CD 仲有啲咩啊？唔係24、25呢個 range 其實冇乜啊。咁因為你就好似露西或者白旗嗰啲號令可以做到極大傷害係啦 AOE 技，咁或者係木天嗰隻25 CD， 但係單體超強嘅輸出係啦。咁仲有啲咩係呢個 range 嘅 SS 咧？咁光天嗰啲唔計啊，亂打冇咁長嘅，係咯，真係冇啦。因為如果你個 CD 數去到咁長咧，咁呢啲絕招係真係算比較弱嘅，老實講。咁而家水天就示範一次度一度佢嗰啲小，即係嗰啲所奇怪嘅判定俾你睇啦，係啦。咁日後都可以俾自己參考翻，即係你彈中大約彈中邊個位會飛走啊之類啦。咁就係呢啲咁啦，係啦。你見到開清場，少少啲恐怖，12 CD 嘅咋。講翻落期先。咁雖然就話SS 係唯一可以挑得佢個位，咁但係其實佢呢個 SS 又唔係真係渣到話好廢嘅。咁如果佢係即係2階嗰陣時，如果係咁爆隻黃弱點咧，咁其實應該都有200萬左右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去到係咁爆隻黃嘅弱點先有200萬嘅，咁如果你同變慶或者西鄉嗰啲 SS 比咧，咁人哋係咁爆弱點就真係秒黃嘅喎，係喎。你嗰啲係講緊，即係如果係咁爆弱點係幾多傷啊？我哋係即係撞牆加工啲好變態咁嘅爆弱點嘅話，咁但係呢個冇得，呢個真係佢唔可以比。即係如果呢隻比大號令咧，咁成隻 game 最勁係佢啊，光速嘅話係啦。咁甚至就算佢依家係頂住一招比較弱勢嘅 SS 咧，咁其實都係一隻光速 Top
Free 其中一隻啦。咁唔同網友唔同評價，有啲係直情係將佢列為光屬排第一嘅。係啦，光屬排第一啊！有啲網站係講緊樂傑係，跟住就冇啦，冇乜特別係啦。咁講即係佢嗰啲就係簡單暴力係啦，強高三為強友情 ，SS 唔差係啦。咁對應嘅陷阱多，對應嘅版都多，仲要帶到嗰個玩手殺手 M 係啦。咁呢隻嘢直情係暫時嚟講真係冇我挑剔啊！咁仲有2個窿俾你食食英雄果實係啦。咁呢個算唔算一個好處就見仁見智啦。我個人覺得算啦係啦，因為當你有2個窿可以食英雄果實嗰陣時咧，咁就個變化會好好多係啦。即係例如啦，即係如果你以前啦，你要為一隻蟲去食毒果嘅，咁打24咁樣啦係啦。咁如果你得1個位咁食毒果，其實可能會嘥咗。咁但係如果當你有2個位嗰陣時，你就唔係咁講咯。咁我食完粒毒果之後，仲可以食咗一粒友情喎，係喎。幾好，一粒發揮功能嘅果實，再加一粒輸出嘅果實，係啦，咁可以咁樣配搭啊。咁當然你都可以唔咩啦，唔咁樣做都得嘅。咁可能你一粒食友情係啦，跟住一粒食削命咁樣，咁削命啊減傷呢啲萬能果嚟噶嘛，咁係冇乜缺點啊，係啦。咁特別係呢啲高血，即係打天呢啲啦，例如咁高血，咁佢唔識回翻血嘅，咁你打削命其實都 OK 嘅。甚至推薦嘅添。咁如果你係去到阿法狼嗰隻啦，阿法狼咁係即係少怪少粒回血啦。咁可能削命就冇乜用。咁但係如果你清少或者清得靚咧，咁你削命依然有效果嘅，係啦。咁一血啦，一血二清啦。跟住第二點就係你2血嗰陣時佢唔識回血噶嘛，咁你2血嗰度係實實在在嘅傷害嚟嘅削命，係啦。咁就係即係你天生識得。即係你天生多人哋一點係識得削血，或者係你係天生減20% 傷害啊嘛。即係你有多一粒嘅果實嘅好處就喺呢度啦。你見到打天跳都未嚟一次跳已經死咗，我都唔知打天咁長跳唔跳到啊！哇頂，講咗好耐添，講好耐落嘅係啦。咁到水天啊，係啦，水天。咁水天就掃你 M 啦，再加反傷，最撚就回血係啦，非常之恐怖啊！呢個3位又係。咁雖然佢有一隻唔識飛嘅天使，咁但係佢都掃雷喎，睇 SM 啊呢下實在。跟住佢嗰個血量就係24,800，即係25,000血啦。跟住最能成功就接近29,000傷係啦。咁跟住速度330，同落幾多少少似，但係就整體上就低過落結嘅係啦。咁但係冇得比一隻水素一隻光屬係啦。跟住個號令咪即係 SS 就係號令12 CD 再加12係12加12，咁非常之好用啊！12 CD 號令要用過呢個字，頂談上嘅。你用過都知12加12 CD 號令嘅好處啊，係啊。咁可以順帶一提，佢呢啲12 CD 嘅號令咧係高倍率過人哋其他人嘅12 CD 嘅，好賤格喎！呢下又鬼死衰喎！呢下。跟住佢嗰個24 CD 又高過人哋嘅26 CD 嘅係啦，即係做壞咗呢個市場係啦。仲有啲咩啊？跟住賠率我唔係幾記得啦，係啦。咁我印象當中啦，12 CD 嗰邊係1.2倍攻，24 CD 嗰邊係1.8倍攻，係啦。速度我就真係唔係幾記得啦。跟住友情就係一招十字炮，再加毒擴散，唔係毒擴散，毒衝擊波係啦。咁毒衝擊波本身佢自己一刀都13000之餘咧，咁再加埋佢有3萬毒咧，係非常之好啊。咁佢十字炮埋身唔使講到勁啦，你用個嘻嘻你就知。跟住再加埋佢啲毒友情係一隻功能上嘅友情係啦，可以清到蠍子，十分之重要呢一點。咁佢一隻可以包晒即係可以包晒好多嘢係啦。咁SS 上舊場嗰陣12 CD 又開得係啦，可以食心啊，做乜都得。因為俾你號令嗰啲隊友係唔受任何陷阱影響，除咗重力係啊，除咗重力。十分之恐怖，跟住友情又大力啦，跟住仲要邊打邊回血喎，呢個真係幫到你咁樣出啲咁嘅嘢係啦，咁即係破壞咗遊戲平衡，我覺得水天呢隻嘢真係破壞咗遊戲平衡嘅，好多人應該都咁講緊啊，水天係破壞遊戲平衡。
就算好多時佢，因為佢係一隻反傷蟲，你好多時你地雷啊，唔係，因為佢係對應地雷同埋傷害壁啊，呢兩招係會，即係呢兩個被動係會令到你受到傷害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重力黑洞嗰陣時就都出得佢嘅原因係咩咧？例如重力咁樣你可以當炮台啦，因為佢招流程都大力嘅。跟住佢號令嗰陣時咁喐隊友，喐有重力到隊友咧，咁佢又有輸出喎，係啦，咁又吹佢唔出，咁就黑洞啦。咁黑洞佢會飛嚟飛去啫嘛，咁有時佢都當個炮台啦，或者佢號令嗰陣時撞一撞啲隊友，咁佢啲隊友係無視黑洞咁樣喐噶嘛，幾恐怖啊！呢一點係。跟住佢本身打嘅超絕其實都算多係啦，再加埋仲有啲咩啊？咁佢霸隻之塔都攬咗好多一啲重要嘅關都打到，因為好多火數嘅關都係反傷係啦。咁例如21層係啦，有一層係冇回血再加反傷啦，跟住下一層火賽係咩啊？26都係傷害壁同黑洞係啦，咁都係建議出水天嘅啫。跟住係30。等諗下先啊，31重力唔關佢事啊，跟住36係啊，36都關佢事嘅傷害壁係啦，咁傷害壁再同埋佢識回血，咁我出個關係火山版嚟嘅，咁都即係你見到重要嘅8隻之塔，其實佢都係有好好嘅表現啦。再加埋其實超絕都揸住幾多係啊，大黑天啦，2關火嘅超絕啦，3關火嘅超絕都關佢事係啦，咁除咗火爆唔關佢事之外。大黑天佢上到啦，咁不動明王嘅夾硬上都上到，係啊。月動唔得，白旗啊唔得啦，木屬摩利指天其實都 OK 啊，真心 OK， 摩利指天真心 OK，就武尊勉勉強強啦，唔算太好。比三門天 OK 係啦，比三門天真係 OK， 因為對應傷害壁之餘，同埋佢識回血，號令係啦強。仲有啲咩啊？武尊零啦，係啦，遲啲嘅武尊都 OK， 咁冇啦，係咯冇啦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就非常之強勢嘅重水天係，有啲網甚至係將水天係排全 game top one 係啦，有個網係將水天排全 game top one 嘅，因為就咁睇性能同埋帳面係非常之強呢隻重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嘅落嘅同埋水天 OP 嘅地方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啦，拜拜。